冇數，佢搽上去咧係涼涼爽爽。你細佬搽都冇緊要，佢係涼爽㗎，搽上去佢唔係熱㗎嚇。你係癢嘅係痕嘅，嗱，好似我而家咁樣喺大樹底下直播㗎嚇，成日喺大樹底下直播咧，佢又多蚊又多蟲又多蟻又多嗰啲咁嘅毛毛蟲啊，不停咁樣勾，不停咁樣勾㗎，嗰啲過咩敏啊，呢啲咁嘅，一啖啖嗰啲咁㗎，你都可以攞嚟搽，可以試用1個星期，可以㗎，試用1個星期。你放心啦，呢個嘢我賣咗好多㗎啦，你以為啊？佢有危險，你只要有牛皮癬、有濕疹嘅、有蕁麻疹嘅，你都可以攞嚟搽個。呢啲咁嘅瘡瘡，面上個瘡瘡，你啱使嘅你留低，冇啱使嘅你可以俾翻佢。車費廠家7，你冇使擔憂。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大大方方同我質。你執咗我都唔會心痛，因為係廠家㗎，唔係我製造㗎，廠家製造個。嗱，呢個嘢免費試用，係啊，你邊度痕嘅邊度癢㗎，嗰啲乜嘢字乜嘢瘡瘡嗰啲咁㗎，不停咁樣拗嗰啲咁㗎。你個細佬啊，好似個教授咁樣成日去308啊，細佬痕㗎，細佬癢㗎，佢都可以攞嚟搽。搽上去咧，佢係涼涼爽爽，可以俾你試用嚇，冇使擔憂，可以俾你哋試過用過，你覺得啱使，你留低，冇啱使2、3下俾翻佢。講真啦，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冇使擔憂噶。係啊，最怕冇得俾你試，喺出邊買咧，你買任何嘢佢都冇得俾你試嘅喎，你以為啊？喺直播間落單咧，佢有得俾你試，試過用過，啱使你就留咯，唔啱使嘅你2、3下俾翻佢。多謝晒體面。嗱，呢個啊，佢係植物嚇，呢個係植物嚟嘅，佢係用嗰啲植物做出嚟嘅，佢係比較溫和，細蚊仔都可以搽嘅嘢咧，佢係比較溫和嘅，冇嗰個激，冇嗰個素，可以俾你哋試用啊！細蚊仔都可以搽㗎，嗰啲咩啊濕疹個、蕁麻疹個，嗰啲牛皮癬嘅咧呢啲咁嘅牛皮癬啊，一啖啖啊，爛腳、生爛腳嗰啲啊，瘡爛腳，呢啲咁嘅爛腳啊，拗到甩晒皮嗰啲咁嘅爛腳啊，你都可以攞嚟洗。係啊，生爛腳嗰啲啊，睇面你知道點樣嘛？我咪教咗你拍㗎，睇面只要你係痕嘅係癢嘅，你都可以攞嚟洗。試用1個星期嚇，俾你哋試用1個星期，你覺得啱使嘅你留低，冇啱使嘅你俾翻佢，佢唔會扣你嘅車費，1分1毫嘅車費佢都唔會扣㗎。你嘅39蚊點樣來佢又點樣翻去。嗱，呢個嘢係佢俾你試過用過㗎，你冇使擔憂。俾你哋試過用過㗎嚇，呢個咧你冇使擔憂個，植物類㗎，呢個係植物類㗎，呢個係純植物，你個細佬都可以用㗎，你個細佬都可以用嘅咧，你冇使擔憂喎。牛皮癬、蕁麻疹、濕疹嗰啲咁㗎，瘡瘡㗎，嗰啲咩字瘡瘡嗰啲啊。一啲咁嘅雞屎堆啊，痕嘅癢嘅佢都可以洗。你覺得啱使嘅你留低，唔啱使嘅可以俾翻佢，可以試用1個星期。多謝晒，多謝晒體面嚇。攞嚟炒蛋就食瓜你喎，教授。搽你個細佬就冇問題㗎，你細佬痕嘅癢嘅佢都可以攞嚟質，細佬痕嘅癢嘅你都可以攞嚟質，佢好溫和㗎。嗱，我打開俾你睇下，你收到咧佢就咁樣㗎，一針大針，一針大針，一針細針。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就用呢針細針嘅，
你就算搽晒佢一針，佢都唔會怪你嘅。嗱，睇到未啊？草本乳膏呢啲呢係佢有正品嘅二維碼㗎，草本乳膏。只要你係痕癢嘅，你就拍返去搽，有得試用㗎。牛皮癬、濕疹、蕁麻疹嘅、瘡瘡嘅。